先同大家一齊練習分享第一式起式。起式呢，我哋兩腳合併，兩個手呢要往下垂，虛靈頂勁。我哋要拔長，左腳開步呢要收緊小腹，將個力擺晒右腳度。左腳開步，呼氣，兩隻腳平衡，好，吸氣，兩個手咧向前舉，以肩同高，以肩同寬。我哋要做到沉肩墜肘咧，係手咧係要輕輕向前憑，先鬆胯鬆腰往下坐。然後膊頭往下，爪往下，最後先至手腕向下按喺個胯旁。我哋要往下往後坐，唔好往前傾。往前傾呢，就會令到膝頭哥嘅嗰個負荷重呢，就會有膝頭哥唔舒服，甚至有膝頭哥痛。我哋落去呢，首先我哋吸氣呢，係氣貼命門，將個吸氣呢係肚捏，將後邊嘅命門呢爆出嚟，將命門爆出嚟呢，我哋往下往後坐，好似坐無影凳咁樣，往後坐，唔好放肚，往後坐，好啦，膊頭往下，爪往下，腕往下，脊骨輕輕向上拔長。手腕同埋嗰個脊骨咧有一個對拉嚇，慢慢拔長，手腕按喺胯旁，跟住再往下鬆少少，左手逆前，右手順前，向左45度推出，跟住落嚟鬆胯，以左軸為軸心，兩手旋掌，坐落去，兩手旋掌，移重心去左，身體向右轉，好，鬆膝踏實腳，向前推，豎起嘅腰，慢慢將重心移去右腳，提起嘅左腳，向前擦出，手往前推，鬆膝，跟住兩手往後畫弧，向下捋，跟住向前捋，再向前按。而家重心喺左腳，右手呢，手掌向天。我哋呢度呢，要有一個弧形嚇，力度喺個手指尾度。接住落嚟，我同大家分享金剛倒墜。左手嘅手指尾用少少力，手呢有一個弧度，有一個憑勁，力點喺左腳度，左腳就係支點，右腳就係力點。右手手心斜向上，當我哋要上嚟撩掌嗰下呢，我哋手呢，手腕有少少力，翻掌，手指尾手指公帶動翻掌，右手呢向前撩。我哋捉緊個左小腹，唔可以有高低，向前撩，握拳，好啦，握拳呢，我哋手呢沿住兩膝頭哥一齊向上，唔准有起伏左腳，係啦，往下落。我再完整同大家分享多一次。上步撩掌，握拳，落拳，起，落。我哋手咧擺喺嗰個肚臍嘅下邊個丹田嗰個度，個腹前嚇。我哋要鬆落去嗰下咧，要鬆胯鬆腰。上嚟咧，我哋要捉緊個左小腹，身體微向左轉。跟住落嚟，同大家再分享蘭澤